午安啦，咁多位，今日係9月9號星期五嘅中午啊，咁啊，大家都會知道啦，中港股市咧，尤其是香港股市啊，癲晒啦。今日就半日成交咧600億，今日一定係1000億成交噶啦。咁啊，因為非常之牛啊，非常之牛。恆指突破24000點之後咧，再進一步啊，即係升200點嘅升幅啊，半日市24150點左右嘅位置，咁啊。最主要嘅功臣當然啦，就係港交所啦。港交所升近6%，去到210蚊樓上噶啦。咁就20大成交額股份咧，除咗騰訊同埋瑞星呢兩隻過去呢幾日我都不斷同大家講資金已經撤離換馬嘅股份之外咧，咁啊真係全部資金就去晒其他板塊。咁啊，國壽平保啦繼續升啦，國壽升4.6%嘅。咁啊，賭股啦承接上日嘅升幅啦，金沙銀娛都係升3.幾%嘅。咁啊，落後嘅澳博升4.幾%添。咁就地產股啦，地產股就繼續升啦，又係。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咧，留意多一點啊，勁垃圾嘅航運股啊，今日都有得升啊，266，中海集運1919中國遠洋都升。可想而知咧，咁啊，正如今早所同大家講啦，就係內地嘅資金南下嘅趨勢係非常之明顯。今日一眾嘅證券商亦都係發力嘅，咁所以咁嘅情況之下咧，鯉魚咧冇辦法噶啦，咁啊係大牛市噶啦，咁就始終咧乜嘢板塊未升過嘅咧，都有機會輪流落貨，包括航空啦、水泥啦、船啦，甚至乎鐵路啦、基建啦，好多板塊都悶咗一排，咁所以自己大家留意啦。即係目前咁樣嘅市況、咁樣嘅氣氛、咁嘅成交北水南下嘅情況之下咧，真係好多落後板塊咧都值得大家去關注中嘅機會都幾高啊！咁所以自己去留意啦，唔會估頂㗎啦，大市就咁嘅情況之下，留意翻個別板塊去尋寶啊！頭先同大家講過。